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Summer Sport 嘅頻道，我係 Kenny。好啦，咁咧今日翻到嚟呢一個時間咧，就係打呢隻新嘅，我唔記得叫咩名，叫咩啊？咩魔啊？暴魔啊？唔知咩魔啦。咁今次呢個難度咧，呢個神級嘅難度咧，咁已經有少少呢個，我覺得有呢個似係滅級嘅一個預備賽預備戰，一個有滅級感覺嘅預備戰。整體嘅難度咧係都算幾高啊！今次我覺得咁難在啦。好多嘅隊伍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穩可以打得過啦。尤其是今次嘅波室限制咗反擊隊啦。咁如果好正常嚟講咧，呢一隻波室用反擊隊咧，其實係應該咧係會好舒服嘅，但係咧，官方咧就特登限制咗啦，因為咧今次出現咗一隻新嘅技能敵人出現咗新嘅技能咧就係呢一個 combo 盾超過6 combo 的話咧係會即係冇咗嗰個combo 嘅賠率嘅。咁咧變相嚟講咧，咁其實真係一般咧拳頭 type 咧其實係入唔到場，入場你打 boss 都冇用，因為咧就算你打得到佢咧有傷害咧，你都唔會發動個賠率，因為咧佢嘅超過6 combo 咧 combo 就會歸零咁咧好多需要combo 發動到賠率嘅對象咧，其實都唔用得，咁所以咧喺今次嚟講咧係真係都幾麻煩嘅咁而出關上面啦十分之霸道啦，呢啲小卒你見到咧，因為全部都係咩咧 CD1 嘅十分之惡嘅小卒啦技能傷害咧都幾痛，好認真咁樣講一句，尤其是火屬嗰啲啦，咁好似打斜過1萬啦，呢一啲木蟲咧，去到第3層開始嘅木蟲咧，就會不斷放呢一個技能傷害嘅陷阱啦，十分之令人討厭啦，咁所以咧都會建議翻咧，今次你打嘅時候咧，其實都真係難度幾高。如果冇足夠強度嘅隊伍咧，我唔建議大家入嚟冒險啦。況且其實呢隻嘢呢隻 boss 係咪真係十分之實用咧？咁我覺得一般啦。喺呢度咧用咧毒嘅，因為咧呢隻咧小黃咧係十分之高嘅防禦力啦，亦都咧有反射盾啦，咁所以咧都會建議大家用毒啦。血量都幾多嘅，好似都有唔係普通嘅幾百嘅血量嚟嘅，一定要用猛毒嘅血量咧先得嘅，sorry 猛毒嘅毒屬傷害先得嘅。咁呢一個位置咧，我自己咧就喺度咧會用陷阱啦，因為咧用陷阱嘅好處咧就係咧可以一次殺晒，因為呢一度都幾痛幾麻煩。咁我自己個人嘅建議就係咁啦，咁留翻呢入嚟打。慢慢打咁保持翻多啲嘅血量入嚟打就 OK 㗎啦。咁入到嚟啦，最主要咧今次咧係主要玩陷阱嘅，因為咧基本上嚟講咧，今次呢一隻嘅嘢咧都真係幾麻煩啦。咁因為佢識飛咁識飛之餘咧，咁佢嗰個亦都係一個迴避型嘅一個 boss 啦。咁即係主要以放技能為主嘅。咁呢隻 boss 咧就類似咧想當年冥級嘅神戰機啦。咁但係當然嚟講啦，我覺得佢比神戰機仲更加麻煩啦，因為佢啲技能嘅位置同埋咧好中意用範圍技彈起啦咁亦都去到一定嘅回合數咧，佢會重置你嘅技能啦。咁呢樣嘢咧係十分之考驗你嘅隊伍嗰個能力啦咁斜角啦，同樣啦，傷害十分之高啦你都見到咧，其實佢今次呢個波西嗰個設定咧係都真係幾明確地話俾你聽咧，係希望咧你玩呢個技能防禦嘅，因為 boss 最近係好力推呢樣嘢啦玩夠呢個輔助梯啦，就係技能陷阱一個技能陷阱嘅一個傷害啦。咁所以咧佢都好力推要我哋用啦咁喺呢個神級嚟講出呢一個嘢咧，我覺得都唔係幾好。咁呢度咧我自己咧有少少魯莽咗太快用呢一招嘅嘢，我覺得。咁我覺得咧喺度其實我係放早咗，咁變咗我好冒險嘅，因為咧我喺度咧我決定唔放棄我隻回重先咁咧希望咧就係陣間睇下冇可能咧可以用得翻
即係趕緊咧喺呢個加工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開呢、個呢個叫咩？幾羅羅啊，幾羅羅嘅技能。咁但係咧，我發覺咧，我實在太冒險咯，所以咧我決定咧自殺，係啦自殺。咁希望咧會出更加大範圍嘅陷阱，一個陷阱嘅範圍。咁你見到咧呢個位置咧，其實我都幾冒險，因為我剩翻12回合啦。咁其實你問我啦，我覺得其實係足夠嘅。總括嚟講咧，咁我當然啦，我梗係即係過咗關，我先俾大家睇啦。咁其實總括嚟講咧，其實係足夠嘅應該。不過咧就相對真係要考功夫啲，同埋都幾麻煩。你越少嘅其中咧，咁其實卡位上面咧係越困難嘅。咁但係咧，如果咧你能夠咧控制得好的話咧，其實係都幾好㗎。咁你見到啦，去到一定回合數，佢會重置你嘅技能啦。呢招技能呢招嘅嗰個boss 嘅一個被動技啦。咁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咧逼使佢咧去走去我哋咧一啲範圍嘅位置，係啦，逼使佢走去一啲範圍嘅位置咧去食一啲嘅叫乜鬼嘢？食一啲嘅陷阱。咁最主要咧嗰個打法上面咧就係咁樣啦。我自己希望咧就係用呢樣嘢啦。咁去逼使佢行一啲位置食嘅。咁但係咧都唔識講。我覺得有啲都有時都幾講運氣，好似去到呢個位置咧，咁都你其實我喺呢度搏啦，咁其實同埋一直咧開毒熟嘅，開放毒咧放巨毒咧會好啲嘅，其實有幫助加快啲幾千咁樣靠咁最尾啦，你見到啦都殺咗啦，咁呢一段咧就係小弟分享嘅一段影片啦，咁其實都幾耐㗎啦，咁但係希望咧喺度俾啲參考大家啦。好，今日成日係咁多，下次再見，拜拜。